一就係財博教育 Form Three Area and Volume MC Quiz Q17。呢度有個固體啦，上面係圓錐形啦，下面係半圓形啦。佢哋 radius 係12啊。佢哋成個 total height 係21啦。咁即係呢一度就會變咗做21減12，即係9啦。咁我哋要揾佢哋嘅 total surface area 啦。咁首先我哋講咗呢個半圓形嘅 total surface area 就係2πr 二次啦。咁再加上面圓錐形啦，就會變咗做 πrl。咁 L 就係表示個斜面啦。咁用筆試定係揾咗出嚟啦，就係12二次加9二次開方，就會變咗15嘅。咁我哋 L 係15啦。咁我哋知道晒所有數字可以開始計啦。派 R 2π12加派12乘15啦，就會等於2268，即係我哋 A 啦。